場開出，我哋沿個小型迴旋處順左邊順時針落，路經荷塘道嘅時間上咧，留意到係雙程路嘅，我哋靠翻左邊走。留意對面咧右手邊嗰度咧有啲障礙物喺度阻住我哋時間上咧，咁我哋小心啲啦。睇下對面有冇反方向嘅汽車上嚟，冇嘅話咧，我哋盡快駛完呢啲障礙物嘅時間上咧就會安全啲。如果有車衝上嚟嘅時間上咧，咁我哋就準備停一停車。咁我哋路經到東清道之後咧，我哋會將佢做一個轉換行車線嘅動作嘅，因為左手邊咧會有啲停泊嘅車輛喺度咧，所以我哋咧都要超越佢哋，所以我哋都要當 cut 線啊，或者當障礙物咁做。咁我哋停低架車之後咧，如果比較耐嘅時間上咧，我哋記住咧就拉翻個手掣啦，等翻個情況啦。咁停車嘅時間上咧，我哋相對地咧留意翻我哋左右兩邊鏡嘅情況啊，同埋留意後邊嘅情況咧，有冇啲準備超車啊或者爬頭嘅情況出現。前面將會開車啦，咁我哋咧就鬆手掣啦，左右兩邊鏡望一望有冇超越我哋車輛 ，OK， 跟住我哋往前駛出啦。咁將近到呢個東清道嘅時間上咧，我哋將會做一個超車嘅動作嘅，咁我哋可以打定右燈啦。OK， 呢度雙程路嚟嘅，所以我哋唔好好似前車咁咧咁快騎住兩條線中間。我哋經過咗個東清道口嘅時間，我哋做一個望左鏡右鏡啦，跟住轉身嘅動作，跟住睇翻個情況，我哋隨隨駛向右邊線。跟住咧考試嘅時間上咧，呢度有3條路線嘅。我哋第一條做呢個右轉攞一個南塘道線。咁落嘅時間上，我哋都係會傾咗右側車身個行車線上邊啦。咁停車時，我哋觀察後邊嘅情況啦，留意後邊啲車咧跟得我哋貼唔貼。咁我哋左右兩邊再望望啦，開車。留意前方左手邊咧有個行人啦，咁我哋留意下佢會唔會開車時間咧同我哋過分接近咧，我哋需要讓佢先，再重新再開就望望兩邊鏡，係啦，一路走。咁我哋右轉嘅時間咧，留心翻啦，我哋千祈唔好心急啦，留意左手邊個行人啦。咁我哋有足夠空間嘅時間上咧，咁我哋仲可以先停一停，讓行埋去啦，或者做障礙物，再或者我哋足夠空間嘅時間，我哋慢速咁駛過 ，OK。咁當然就起碼都要有1米嘅距離啦。咁出嘅時間上咧，我哋路口去到路口就停一停。路經咗呢啲車之後咧，我哋最好做一個左鏡轉身呢個超越障礙物嘅動作。因為咧，我哋有時會傾咗去左邊嘅時間咧，咁唔覺意傾咗左邊時間上咧，佢都唔會話你冇做呢個動作啦。咁呢個動作做咗會比較理想啲嘅，冇做都唔會有問題嘅。咁我哋右轉啦，出到嚟嘅時間我哋小心啦，千祈唔好咁心急出個路口啦，去到白線前停一停。通常咧都有啲人見到你考試時間咧都會讓你嘅，如果冇讓你嘅時間上咧，就留心翻個空間嘅時間咧，我哋駛出，到白線停一停啦，跟住慢慢睇清個情況啦留心翻去前面駛出少少，直至你可以觀察清楚右手邊有冇車輛駛過 ，OK， 機會啦。就算人讓你嘅時間咧，都要留心翻咧，有冇車輛駛出 ，OK。咁我呢度咧，因為我哋唔想嘥太多時間啦，所以我哋咧就要隨時駛出啦，導致人哋讓我哋情況出現嘅。我哋但係唔可以咁樣考試情況啦，我哋就唔可以咁樣度揀人哋讓嘅情況啦。對面嘅車輛有讓嘅情況出現啦，我哋準備駛出啦 ，OK， 跟住係啦。咁呢度咧，我哋沿翻左線直上。咁我第一個燈位我哋會轉左嘅。駛落南塘道，咁停車啦，望望後面情況啦。喺停車前觀察後鏡啦，等得落紅綠燈嗰啲咧就必須要拉手掣啦，確定你識使用個手掣啦。咁準備開車啦。咁留心兩邊鏡有冇啲電單車單車人嗰啲係駛過啦，冇就可以開車啦，望兩邊鬆手掣啦。OK， 咁我哋大約去到個路口嘅時間咧，相距5、6個車前咧，我哋就發出個信號咧，準備左轉，唔使太早駛出，唔使太早就發出信號嘅，唔係你會誤解你咧，可能想去停車啊，或者有其他動作出現咗啦，打燈留心啲黃格黃線啦。OK， 黃格我哋要暢通先駛過啦，留意前面黃格有冇位置啦，冇位置就白線前停車。
但係停咗車之後咧，就留心個紅綠燈啦。呢個燈位咧個視線比較差啲，就好多時同學仔咧會會衝咗燈都唔知嘅。跟住轉彎時就先記住先靠右，OK， 望住個左彎就轉，一路左一路轉，係啦。轉上去之後咧，就隨咧睇清前面對面有冇障礙物啦，或者有冇影響你嘅嘢啦。拉直咗之後咧，留心翻對面有架貨車道啦，小心有冇對頭車，係啦。咁佢前面架車冇出嚟嘅時候，我哋盡快駛完㗎啦。如果唔係佢駛完咗出嚟咧，我哋需要停車。拉直咗之後，我哋盡量睇入邊有冇人爬頭啦。OK， 一路慢慢駛落。呢度咧個斜坡係一個低位，再一個高位一個低位嘅，所以我哋落高位低位嘅時間上咧，我哋要望清楚前面有冇啲車停咗喺度，先好再微微加速。咁呢個情況呢度位置咧，呢個藍圖道位置咧就最好係加速嘅位置嚟嘅。我哋盡量俾翻個速度感個阿 Sir 睇到啦。見到前面有架車的士打咗個危險警告燈嘅，咁我哋就開始減慢，盡量保持4個車位距離啦。跟住打燈發出信號，係通知其他人嘅，你將會有啲情況出現嘅。留意對頭嘅情況啦。前面嘅車咧冇事嘅時間上，望鏡轉身駛出，盡量保持1米嘅距離。打翻燈之後咧，跟住過咗之後望鏡轉身，先好駛翻入去，一路駛翻去。跟住前面又有車啦，有另外一個障礙物嘅時間上打燈啦。因為呢度係雙白線嚟嘅，喺安全喺個必要嘅時間上，我哋都可以做障礙物嘅嗱，係保持1米嘅距離。打翻左燈啦，望左鏡轉身駛翻入嚟 ，OK。咁啊駛落去啦，咁啊下低第一個路口咧，我哋左轉落城河道嘅，咁我哋必須要cut翻個左線嘅。但係呢個斑馬線前咧，經常會有啲障礙物停喺度啦，所以我哋去到斑馬線前都要處理翻打燈，睇住啲人啦。咁我哋盡量唔好停喺安全島嘅中間位置，等啲人咧喺塞車情況下咧，我哋可以俾啲人咧過馬路。OK 嗱，左右兩邊望一望，準備定啦。咁見到前面嘅對頭車啦，有陣時嘅免車輛啦，跟住我哋就準備啦。過咗之後就轉身，同呢架車保持最少2個車位距離駛出，輕輕踩近個白線係冇乜問題嘅。OK， 嗱跟住過咗之後咧，就打翻個左燈啦 ，keep 住望後鏡啦，跟住等架車隨過咗呢個車嘅黑色車嘅呢個障礙物之後咧，我哋先好望鏡回頭轉身。如果唔係呢個轉身係唔計數嘅啦。睇斑馬線有冇人啦，佢車度等緊行緊，你都讓佢，冇就會駛過啦。跟住轉呢個轉彎啦，左邊轉左入翻去城河道。咁頭先轉彎嘅途中咧，會有行人行過馬路啦。咁同埋前面嗰個車有冇車咧？喺右手邊嗰度咧就轉換行車線就 cut 埋嚟條線嗰度啦。咁就駛清，喺度睇清前面向前走。咁留心咧，過咗燈位之後咧，留心左手邊咧有冇障礙物受阻，或者能唔能夠清楚地知道你可以駛直喺前面度 cut 線。如果冇嘅話咧，我哋盡量過咗紅綠燈嘅之後咧，有機會下我哋就會 cut 線㗎啦。睇紅綠燈啦，過咗之後咧，我哋就喺度 cut 啦。有冇車？冇就望鏡轉身駛出。咁啊靠個右線裏邊。咁記住靠右線裏邊嘅時間上咧，就唔好行得咁傾右啦。因為呢個路咧比較偏闊嘅，你傾得太右嘅時間上咧，變咗你駛翻出嚟嘅時間，你要做翻一個障礙物超越即係變轉換行車線嘅動作，要打翻燈望翻鏡嘅。開車前望兩邊啦，一路駛係啦，靠住少左邊個空間嗰個白色線嗰度OK， 今日直去，咁你前面係屬於一個小路口嚟嘅，你屬於小路你冇優先權嘅嚇。咁我哋去到嗰度咧，留心翻啦。如果啲車係夠遠夠成嘅咧，我哋就走啦，唔一定等到個路面完全冇晒車嘅。同埋留心左手邊咧個超級市場度咧，好多人喺度喺嗰邊咧過馬路嘅。咁我哋都要留意翻左邊有冇行人啦，右邊有冇車輛喺度駛前啦。去到白線前輕輕減慢，睇個情況，冇車，我望左邊冇人出去走，盡快駛出。出咗之後你就比較安全嘅，咁留心翻啦。咁我哋繼續直上，咁去到前面嗰匯豐嗰度咧，係咧有2個問題出現咗嘅。第一個問題出現咧，佢先係要拼線嘅，拼完線之後咧，跟住前面可能會有障礙物嘅，所以我哋喺前面咧就會有連續嘅動作需要做嘅。咁我哋去到呢個匯豐嗰度咧，咁前面匯豐嗰度咧係冇車阻擋我哋嘅時間上咧，我哋必須要做一個打燈望左鏡轉身嘅動作，拼咗呢個匯豐兩條拼一條線先 ，OK， 咁啊打燈望左鏡。轉身變咗第一條線，跟住咧我哋好迅速地咧就再打翻個右燈望鏡轉身因為呢度天樂控股呢個麵包鋪呢度咧，經常性會擺咗啲障礙物喺度嘅，咁所以我哋會將連續性會做2個障礙物嘅 ，OK， 係咪？跟住小心嘅車轉彎啦，跟住我哋打翻左燈，係啦 keep 翻佢OK， 跟住過咗車望鏡轉身翻嚟駛清，睇清嘅情況再向前走，咁呢個直路上嘅時間上咧，留心翻啦，有冇啲巴士其他障礙物進啦。咁有嘅時間都要打燈啦。呢度兩線3車裏邊嚟講，你唔可以超過4車嘅。咁如果的士排咗頭之後，你就要等待啦。望鏡轉身駛出，踩住白線，一
一路 keep 住上嗱。如果連續嘅障礙物嚟講咧，咁佢足夠空間，我哋連續會洗過晒咧，我哋先會翻轉頭嘅，唔使又出咗去，跟住洗翻入嚟，又出翻去洗翻入嚟，我哋連續一次過洗晒佢，超越晒佢。咁啊，小心個人嘅動作啦，睇翻個情況啦 ，OK。咁啊，打翻個左燈 keep 翻住嚇 ，OK。過咗之後咧，就望一望左鏡，跟住轉身洗翻嚟。拉直洗清，拉翻直啦，跟住就開始咧安全嘅情況下咧，睇清嘅情況下咧就加油走啦，俾翻個速度感佢。嗱，唔好成段路咧就完全唔喐嘅情況，有機會咧就踩翻啲俾翻啲速度感佢咯，去到40度啦，或者30零會比較理想啲。咁我第一個燈位右前跟住翻市場，留意後鏡咯。咁我哋可以過咗個黃格先慢慢打右燈都得嘅。OK， 咁呢度咧，我哋轉開車前嘅時間上咧，我哋留心翻咧，通常咧好多時都有啲電單車或者其他車咧會喺側邊爬頭嘅。咁你留心翻開車前，記住提兩邊望鏡啦，跟住打右燈，觀察後鏡嘅情況。今日睇下黃格前有冇位，有位又冇位嘅話咧，就喺白線前停車。有位嘅話，我哋咧就駛上去黃格嗰度，跟住再留意黃格前面有冇空間，有空間嘅話咧，我駛越得好嘅咧就駛越咗佢啦。留心個巴士啦，個巴士係落緊客嘅，咁我哋可以幫助到我哋阻擋啲車咧，咁我哋盡快睇下呢度右手邊東青道路口有冇人橫過馬路啦，我就盡快駛越啦。咁啊駛咗入嚟嘅時間，我哋沿住右邊走啦。咁啊留意望下後鏡啦，一低一高嘅時間上咧，我哋就睇翻前面嘅低位咧，有冇任何嘅車停喺度咧，令到你即時要停車。嚟到呢度，因為我哋兩條線並翻條線，就望鏡轉身，係啦攞翻中間嘅時間。轉呢個彎記住啦，千祈唔好靠得太左，靠得太左咧好易上喎，同埋咧唔好驚對面啲車，留心翻啦，對面有車嘅時間我哋就唔好出啦，跟住就走扭左線。見到有障礙物阻住你嘅時間，就留心對頭車同前車盡量保持個距離，2-3個車位距離啦，望清對面，望鏡轉身駛越。咁電單車出咗嚟咧，就算我望咗鏡轉咗身咧，有突發嘅情況下咧，我哋都可以再一次停一停車嘅。跟住再望轉身走衝，跟住就打翻個左燈喺個電單車喺個門口度停車，望鏡轉身走，跟住咧就停喺度啦。停定咗之後咧，就拉手掣OK， 拉手掣 parking 熄埋匙先好落車 OK。